OK，今日2024年2月14號，今日做呢個鮮胸胃保養。現場嚟到咧就俾人打咗 off， 跟住咧就變頻器，有個外部風扇嘅牙罅 warning， 一陣間會 check 佢加咩料。咁啲同事咧就插住啲 filter 去洗，開腦都靚仔嘅。跟住再 check 一 check 嗰個風扇啊、豬籠皮帶啊、摩打啊。好啦 ，set 摩打第一個工作就係閂大掣。閂大掣就喺下邊。OK， 閂咗。睇到嗰個皮帶食住一個位咧，唔用咗色就冇行好，冇行好咯。仲有冇士啤帶㗎？嚇？冇士啤帶喺度。冇幾多？1300好似冇。1300？好似冇。可以褪後少少嘅。大啦，即係可以細跟得。細少少。水平都50都 OK 嘅，50之內咯。1350或者129、1350或者1250咯。前後都溝啦，喺呢度附近咯，個皮帶都披咗，披晒啦。check 個阿拉，check 個阿拉，OK。少少，可以接受。摩打冇響，啤鈴都冇響。打油，抹打油 OK。長咗少少，應該冇乜問題。攝佢。竟然今年 Peter 仔都有老毛啊！係咩？少少。
都仲好鬆喎，爭少少好鬆，即係之前嗰度真係爭好遠兩唔係鬆又唔係太鬆。唔係你而家，我覺得而家你咁樣合理607就應該仲可以拉人少少。少少可以拉人少。爭七個 mm 就鬆一下。短嘅皮帶可以緊少少。千祈唔好太緊，鬆最多換皮帶嘅，鬆緊得就係換啤梨。要揀邊樣？梗係換皮帶啦。咪係咯嚇，你緊得就係揦死啲啤梨，揦死啲啤梨嘅冇得搞。好。呢個好靚喎，呢個好定下喎。我試電頻得唔得？但係個汪面仍然喺度。reset唔到喎。已經行到喎。先瓜咗，睇唔到個邊頭重啊，或者線關咗，線瓜咗，線瓜咗，但係冇寫字乜都冇。而家行緊4度嗰時，咁一陣間冇生意，跌得就會係啊，會出嘅，會上都會出。只係買一層，高一隻，係菊花頭，菊花頭你買唔到有套菊花頭，有啲最好有嗰隻咧，舊款嗰隻德國大蝦筆，即係硬嗰隻咧，大蝦筆，針製箱嗰隻啊，
聰明。德國嗰只咧，嗰只啱啱好啊，搶。呢隻風扇唔知有冇呢廠？如果有呢啲咁啊，點？呢啲架撐一定有啲花批。炒咯。呢隻好似未炒過，之前未炒過。未炒過。有螺絲係嘛？龍琴。咁可以拆，抽嚟佢大3份。呢把咁細，好似倉喎。嚇？呢隻線咁細，好似倉喎。我個插喺度，中間嗰度邊有個插位嘅？呢度出到嚟。咁細把線先。一定咁樣啱啲咁吸落去。我係要訂咯。24伏嘅，應該紅係24伏，藍色係共充幾塊嘛？幾塊？你訂咗把線翻嚟就可以好快咁合用嘅。呢個扣啊，呢個係扣位，斜好扣。成個拎上去啦。如果你咁樣你插翻去都冇，你成件拎上去俾你訂一嚿板。超咗底嘅，把線呢個原裝㗎嘛。慳水慳力，冇牛㗎啦，而家螺絲都唔使喎，冇牛㗎啦，啲牛過嚟周街啦嘅嘢，落包要翻嘅。呢度但係呢個交叉唔到，呢個係機口嘅，機口。
所以你咪要即係其實要連埋呢套嘢咁樣做咯，啊，即係你連埋呢套嘢咯，買嗰陣時。訂到咪訂咯，收翻嚟。呢個冚喎，咁啊，都上唔到啦，風扇壞咗啦。啊，我靚嘅。哇，成功，單啲奶嘅。